喂，錫下我啦，點啲啊你喂，唔好打啦。走開啦！呢個係你女朋友？唔阻你哋啦。拜拜。我諗佢咧係飲醉酒，應該係。食飯啦。唉，弊啦，有人唔信我添。唔係啊，唔係又唔出聲。咁唔係成日都要講嘢噶嘛？我先聲明先嚇，我係私底下咧係冇聯絡。佢成日想約我，已經耍走佢嘅。我明白㗎啦。呢個答案之後佢聽你唔明白啫。頭先係有少少惡意嘅，不過好快就冇事啦。呢排份單 case 啫。咩 case 咁大啊？啊，你又問嘅？你明知我唔講得㗎。OK， 當我冇問過嚇。不過我有嘢問喎。Vanessa 咁癲，佢反知唔知㗎？呢啲嘢咁濕碎，方生咁信我，唔使講啦。咁啊，老細信你嘅咩？你兩個好似好好咁嘅，你好中意你老闆㗎？呢個老闆真係算幾好㗎，有人聽下屬意見，有人俾員工發揮。下屬做錯嘢咧，佢又會原諒，會擺喺心度；下屬做啱嘢咧，佢又會讚，俾多啲機會去發揮。你話啲老闆喺邊度？呢啲係老闆對付員工嘅伎倆啫。暗陰謀論？我學你啫嘛，人哋話嘅，見到嘅嘢都未必係事實啊。哇！咩同你翻舊帳？我證實咗係無罪嚇，我唔係反冇案底㗎嘞噃。我講事實啫，要真正了解個人唔係容易㗎。咁借問聲啊，我幾時可以徹底咁樣了解你嚇？啊，又嚟啦，成炸家衣啊！喂，好似係你炸雞英文方產呢樣嘢喎。講，有咩居心？冇啊，咁呢排佢冇踩單車嘛，你問下佢咯。想問下佢咪打俾佢咯，再唔係約佢飲茶咯，又唔係唔識。Adam， 喂，你做咩飲到咁醉啊？咁啱嘅，你 call 我嚟嘅喎。我幾時 call 你啊？我 call 日啫嘛。唉，唔好飲咁多啦，嚟，我送你翻屋企。哎呀，唔翻啊！咁你想去邊啊？我想一個地方啊。你係咪同阿月生嗌交啊？兩個嗌下交好正常啫，過兩日冇事噶啦。我真係唔想同佢嗌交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今晚見到佢攬住第二個女人，我以為我會好嬲，但我一啲感覺都冇。我覺得阿月佢好細路仔，佢除咗個樣似阿日之外，佢冇一樣嘢似阿日㗎。而事實上，佢係月山，佢唔係日山嚟。我知啊，所以我覺得同佢一齊係錯㗎。佢只不過係日嘅代替品嚟嘅啫。我知日佢唔會翻嚟。佢以後都唔會翻嚟嘅。你唔好亂諗嘢啦，咁樣會令自己好痛苦噶。我知。你應該要徹徹底底咁樣忘記日山。但我做唔到啊！我真係做唔到啊！我知阿日佢已經唔喺度。好似成日都喺我身邊咁喎。
又或者佢換咗第二個方式存在緊。自從我哋換咗個心俾你之後，我每次見到你，我都有一種好特別嘅感覺。我見到你好有安全感，好舒服。我見到你，我好想攬住你，我好唔想俾你走。我真係好辛苦，我真係好辛苦啊！我諗你真係飲多咗啦，我希望你珍惜同阿余生嘅感情，唔好再諗咁多傻事。我送你返去。咁成功啫㗎！你今年行過咩口地？啲咩位好快裝晒出去啊！承你貴言，我請你食飯。梗係要啦！做咩啫？我哋有條仔及中咩啊？條仔及中我，隨時行過嚟行。OK， 阻你搵食啊！呢女包。點啊，西人！我知道你高才去搞啊！我專登嚟捧你場㗎，你唔記得有啲表示啊？得，我出去打個電話轉頭請你飲嘢啊！你玩住先，開始啊！喂，小吉，收工未啊？咁夜啊？個 show 可能完咗咯喎。哦，咁唔緊要啦，遲啲聯絡啦。嗯，拜拜。做乜嘢你？喂，冇亂嚟，飲住啦！喂，走開啦！癲我啊你！喂，唔好嚟啊！咁於是開房啦！細婆，喂，黐線女黐喂！走開啦！走開啊！係咪咯？冇嘢係嘛？你喺度索 K？ 係又點啊？我中意你啊，先約埋你咋？嚟啊！走開啦，不知所謂。你老闆啊！你咁早嚟裝公文，我鬧爆你！咁早裝公文？小吉，唔得人嘅。Sorry 阿月，做咩嘢？我哋懷疑同 Vanessa S 嘅死有關，麻煩你返差館協助調查。喺今年10月17號凌晨1點15分左右，即係案中嘅死者 Vanessa S 遇害嘅時間。請問你喺邊啊？我記得12點9到我走咗啦。我諗到醉醉地喺條街度行，覺得好攰，跟住坐低唞一唞，跟住就瞓着咗。咁有冇人見到你離開工業大廈？唔肯定，因為我醉醉地走嘅時候亦都冇同人講。你負責人嚟嘅喎，點解咁早走啊？因為有人失約，我冇 mood，飲咗啲酒，跟住走咗啦。咁呢條街度恰住咗幾耐啊？唔清楚，大概3、4點醒啩。之後咧？跟住咪搭的士翻屋企咯，瞓到今朝嚟撳鐘為止。咁你記唔記得佢的士係幾號車牌，又或者個司機叫咩名？唔記得。咁即係話喺事發1點15分左右，你一個人喺條街度恰着咗，係咪啊？
係。你諗下有冇人可以證明到你一個人恰着咗？我瞓着咗又點會見到人見到我瞓覺咧？咁即係話，到目前為止冇任何人可以證明到你當時候唔喺大廈裏邊。咁大廈裏邊咁多人，你點解淨係懷疑我一個啊？唔係我懷疑你啊，係有證人見到你喺 Vanessa S 之前同佢爭執過，仲有好激烈咁樣親熱。冇，我咪同你講過係佢纏住我，唔關我事咯。同嗰件冇關嘢，你可以唔需要講。咩冇關啫？咁係佢嘴我推咗佢就係咁簡單咯。你推開嘅地方係工業大廈5樓嘅女廁，即係死者死亡嘅地方，係咪啊？係。仲有，我哋發現尋晚你着住嗰件衫染有毒品 K 仔粉末，啲毒品係咪你㗎？唔係，你知我唔吸毒㗎。初步已經問完㗎啦，目前所有證據都似入你同 Vanessa S 嘅死係有關，所以我哋要拘留你。仲有，我俾定心理準備你，如果驗屍報告一出，證實 Vanessa S 之前同你親密接觸，你會被警方控告多一條罪，就係非禮或者性侵犯。你哋唔係話要刪係咪啊？佢平時失隻曱甴都驚佢，點會殺人啊？係咪搞錯啊？你哋小姐，我問你乜，你答乜就得啦。我記得咁，琴晚咪成晚同阿月莎一齊咯。係咩？但係頭先我問佢，佢話成晚都同你一齊，又見唔到姚月珊幾點離開嘅喎。小姐，你知唔知俾教口供係妨礙司法公正，係犯法㗎？咩啫？咁，琴晚個場咁多人啊，我飲大咗，時記錯唔得。我唔係，佢記錯唔得咩嚇？係咯，係咯，你咪玩嘢啊！哎呀，我個頭好痛啊！發聲，我好想飲，唱緊出嚟。嗱，你揸住，你揸住。唔該，我係力志高集團嘅代表，呢位係姚月珊嘅代表律師，我哋係嚟保釋姚月珊嘅。跟我嚟啊！坐陣。咩答？佢話你保釋姚月珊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有足夠證據證明姚月珊同一單涉嫌謀殺案有關，所以暫時唔可以保釋住。咁我哋可唔可以要求同姚月珊先生傾幾句？可以，九爺，都去隔離房。跟我嚟。唔該。小雞，你頭先咁樣態度，你唔係懷疑月珊係咪啊？我哋做嘢講證據㗎。但係佢係你條仔嚟㗎嘛？阿 Madam 啊，阿黃 Sir 叫你見一見佢喎。好啊。Come in，黃 Sir。坐。長話短説啦 ，Vanessa S 呢單 case 咧，我唔想你再掂，我唔係唔信你，我而家要面對嘅傳媒嘅壓力。而家死者係一個小明星，啲記者咧為咗做新聞咧，無厘啦更嘢都掛一餐嘅，而且佢哋知道姚月珊係你男朋友。佢之前亦都為咗你打咗你狗仔隊一餐，上咗八卦雜誌。而家唔單止港聞版記者揾我，連娛樂版嘅狗仔隊都 call 我。就因為我係佢女朋友，我更加清楚佢為人，會容易啲入手砌單 case 㗎。小吉，而家唔係一單 case 嘅問題，係關乎到整個警隊嘅聲譽啊！我哋做人要有政治智慧嘅，否則嘅話，啲記者會將好少嘅事放到無限咁大，你明唔明啊？明白。咁好啊，我將手上資料整理好晒，然之後 pass 俾其他同事啊。Good， 記住啊，唔好再俾麻煩我啦。Yes sir。入嚟啊！係，邊度？仲未走咩？等你咯。點啊？搞掂晒啲移交手續啦？搞掂晒啦。放心啦，你對我哋啲工作人員有信心先得㗎。你男朋友冇事嘅，佢都冇做過係咪？咁我係佢女朋友嚟㗎嘛，唔可以坐喺度等㗎。你唔係想私底下去查嘛？得，放心，我係你契爺，我撐到你底。Thank you。唉，真係啊！係啊，我仲有一樣同你講，啱啱咧收到舊伙計嘅電話，佢話你阿媽單案咧又抄到料出嚟，叫我哋過去望下。真係唔該晒你啊！真係唔好意思，今次又搞到你同埋你朋友幫我踩界。唔好同我講埋晒啲衰嘢啦！你係我契女嚟㗎嘛，你嘅事即係我嘅事。哎呀，二哥啊，我胃口啊，嗱飲啖靚湯啦，好嘛？唉，月仔點會惹埋啲咁嘅嘢㗎？二婆啊，你放心啦，阿月佢係無辜嘅，一定會冇事㗎。
係啊，姨婆，而家啲大狀咧好犀利㗎，咧即係專係幫嗰啲衰人打官司嘅咧，明明係有罪都打得甩㗎。我哋邊有咁多錢請嗰啲大狀啊？放心啦，姨婆，就算我瞓身咧，都會幫佢死妖哥嘅。瞓身？你已經上咗岸㗎喎，仲咁樣為阿月仔，唉，我點過意得去啊？咁我瞓身幫佢死妖哥借錢啫。係啦，放心啦，我都有少少嘅。如果佢真係有事咧，我一定撐佢噶。不過最好都係小吉利亞啦。誒，小吉咧，你冇 call 佢咩？我 call 咗啦，不過佢未覆啫嘛。唉，點解小吉好似唔關心阿月仔咁嘅？唔係，我諗佢而家應該係揾緊證據去證明佢係清白嘅。係啊！係喎，阿老豆話單 case 小吉都冇份 follow 啦。阿欣啊，咁你老豆有冇話單案查成點啊？老豆就係話阿月冇時間證人喎。你啊，最中意你把口啊，話見唔到小妖哥。咁我唔可以同警察講大話噶嘛。至弊嘅就係咧，而家嗰個看更啊，只淨係 Vanessa S 同埋小妖哥推撞過啊嘛。以我估計，應該喺推撞嘅過程當中，阿月佢揩到 Vanessa S 身上嘅 K 粉，然之後警方就懷疑佢同 Vanessa S 嘅死有關，跟住再用涉嫌販毒嚟拘留佢。不過大家可以放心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喂，但係好多案查咗好多年之後，都查唔到啲咩真相噶啦。因為佢哋冇俾心機查啫。喂，嚇死人咩？喺度做咩啊？查案。你唔好玩啊！唔係玩嘅，好認真㗎。我頭先圍繞呢棟大廈行過幾次，呢度咧呢一張咧就係呢大嘅平面圖，最重要嘅 CCTV 分別分佈喺呢幾度，而最關鍵嘅就係呢一個大廈入口呢一個，因為佢應該會影到阿月當晚究竟幾點出入呢棟大廈，變相可以做到阿月嘅時間證人。我一早已經查到㗎啦，個看更話冇放到餅帶落去，所以咩都影唔到啊！有冇巧啊？我唔知有冇咁巧，但我諗唔到看更點解講大話。我想見下看更，行啦。